喺上一輯咧，我哋講到咧就係我哋啲社會資源啦，可以點樣去支援家長去處理佢哋一啲隱蔽青年嘅問題。咁喺今次第8輯裏邊咧，我哋就真係直接講下點樣幫助呢班嘅隱蔽青年人啊。我覺得呢個問題係好複雜嘅。我舉個例嚇，即係如果我係幫一啲已經去到精神分裂啊、心智好亂啊，或者屋企甚至有啲唔係太受歡迎嘅行為嘅時候，或者甚至有自殺啊、濫藥嗰啲咧，其實好可能我哋睇嗰個 situation 已經唔係隱蔽青少年㗎，係一個即係需要危機處理啊，或者係直情當佢濫藥啊，直情當佢精神分裂相關嘅社會心理 intervention， 咁啊隱蔽已經係次要。啱唔啱啊？嚇，咁所以要分清楚個先後先咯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要做隱蔽青少年，咁第一件事頭先都講咗，你冇人嚟 approach 你，你根本冇得做，因為佢隱蔽啊嘛，你都唔知佢去邊。咁所以浮到頭隱蔽嗰啲咧，就一定大部分都係父母嚟嗌救命，而係如果長期隱蔽嗰啲咧，就一定係喺一個好穩定但係持續嘅狀態維持咗好多年，突然之間遇到啲 crisis 咧，可能係 marital crisis， 可能係 family crisis， 可能係 financial crisis， 導致搬屋而引致即係隱蔽青少年個向下衰退嘅現象，父母求救咯嚇。咁所以你一做呢啲 intervention 啫，咁我估要教大家 intervention 就一定好似頭先講有幾個假設嘅。第一個假設咧，佢唔係10、9、8、7嗰幾個好混亂嘅 stage 嚇。咁第二個假設咧，佢父母係 highly motivated seek for help 嚇。冇呢個假設咧，根本你任何服務都唔 accessible。即係首先嗰個父母嗰個要有一個求助嘅動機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而家服務嗰啲 specialized 嘅服務咧，有個最大嘅問題咧，佢係可能個分題要求係針對個隱蔽青少年，俾一啲職業培訓啊，或者係一啲活動俾佢唔係唔好嘅。咁但係第一次嚟求助係個父母啊嘛。咁你求助過程個父母同仔女有好強嘅 dynamic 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佢唔處理呢橛，點處理嗰橛？係嘛嚇？咁第二樣嘢就話，我哋對青少年父母咧係覺得佢需要嘅時候咧，就馬上即刻諗咧係家庭治療啦。咁嗰個人都講到唔想講啦，而家佢係乏力啊嘛。咁如果你冇個 supporting network，佢真係講都唔想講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假設呢幾樣嘢係 work through 咗啦，然後先對個青少年應該做啲咩？即係第一個階段嘅步驟就要先支援咗家長嗰個狀況，同埋佢哋之間同子女之間嗰個溝通嘅。我覺得未必係呢樣嘢，但係起碼你要問到個家長，其實佢個隱蔽 detail 係啲乜？嚇，同家庭 dynamic 有咩關係？又唔會令到個家長覺得好 shameful 啊，好大壓力啊，嚇又會感覺你係 helpful 又幫到佢嘅。即係首先要呢兩樣嘢先。係嚇，咁呢兩樣嘢咧，我覺得係你幫青少年嘅嘢之前，一定要個父母對你有好感、有希望，係啦。咁嗰個係一般服務裏邊咧，我哋好難做到嘅嘢嘅。咁所以喺呢個 stage 個 prerequisites 咧，我就覺得一定係好可能，我哋已經知道有啲個案，無論喺 church 啊，係其實個青少年父母咧係能夠做到義工或者有啲成功嘅例子嘅嚇，即係有呢班人 support 之後咧，咁你再進行呢啲嘅服務咧，就我覺得個障礙性冇咁高啦嚇。咁呢度係個前設嚟嘅咯。咁假設個前設做咗啦，即係父母 highly motivated，佢哋唔係遇到啲好重要嘅 crisis，個細路嗰個隱蔽程度唔係780咁嚴重嚇。咁以下講嗰啲嘢咧，先 meaningful。父母又某程度上覺得你 hopeful。明白。咁我哋
當之前啲嘢處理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入手。嗱，跟住入手咧就有2個關卡一定要過啦。第一個關卡咧，呢個隱蔽青少年接唔接納你先？係，我哋好多時都會遇到一個困難，就係去到敲門咧，即係對方都唔騷你住嘅喎。係啦，咁所有嗰個點解要騷你咧？咁一定係佢父母會介紹你啦。咁父母介紹你嘅時候，佢點 perceive 你又另一回事啦。嚇，同埋佢以前有冇接觸過好多呢啲 helper，而啲 helper 俾佢嘅感覺係咪 really helpful and genuine 又另一件事咯。嚇，咁所以第一關要過咧，就係話佢肯唔肯同你有 initial contact。咁啊，永遠記住隱蔽青少年同流浪漢都係咧，我哋行內叫啲crime with high dignity，即係好高自尊咁。好高自尊、好高尊嚴先會做流浪漢啫嘛。亦都係好高自尊、好高尊嚴，我先拒絕翻工，一路韞自己屋企啫嘛。咁即係你要好小心，你 approach 佢嘅時候咧，你真係就晒佢。你真係會顧到佢尊嚴咯。咁但係你又要面對個 counter transference 喎，佢要證明你係廢喎。係嘛？嚇，咁你個 worker 要頂得順呢兩樣嘢先可以繼續咯。咁即係話你預咗第一次探佢嘅時候，佢唔騷你。咁都幾考即係工作人員嘅耐性啦。係啊，我記得耐心我接觸即係外國嗰個青少年，就係嗰陣時仲係青少年，啱啱只係韞咗喺屋企咧，係7、8年。由於佢長期濫藥啦，咁所以已經間中會失禁啊，self care 好差咁嚇。我記得第一次佢爸爸即係朋友去探佢嘅時候咧，我咩都冇傾㗎，淨係同佢見佢個廳裏邊有啲鼓啊，有啲嘢，我只係搞下個鼓啊，同佢傾下音樂啊嚇。咁即係你唔好俾佢有種感覺，你嚟幫佢先咯。咁點解啊？呢啲感覺咧，其實係好小心嘅，因為你唔做過唔知啊。你 once 你承認自己係 helper 嘅時候咧，佢咪要接納自己係 helpee 咯。咁佢接納自己係 helpee 已經係對佢嘅 dignity 破損。咁然後如果佢要接納 helpee 令到佢 dignity 上升翻嘅，唯一嘅方法係證明你幫唔到佢，你廢咯。你明唔明嗰個交錯狀態？明白。嚇，咁所以第一次去接觸佢咧，你唔好記住自己係 helper 先，但係好多 worker，哇，申請到公益金喎，申請到馬會服務喎，梗係話我係咩公益金啊，馬會資助 project 裏面嘅 worker，而家嚟幫你，第一朝已經死緊。嚇，咁所以第一次探佢，上面嗰啲 assumption 啊，鬆咗，一定係 casual friendly visit。輕輕鬆鬆大家傾下偈。係啦，或者係食啲嘢啊，或者帶少少中心裏邊嘅單張，話我有啲咁嘅服務啊，你有冇興趣啊？即係你唔好 make 一個 helper 嘅角色出嚟咯。係，即係嗰個係好緊要嘅嘢嚟。即係冇我係專家，我嚟幫你，千祈就唔好。係啦，咁啊對我嚟講仲大鑊添，哇！連葉錦成教授都幫唔到我啊，咁即係幾好咧？咁證明。全行都係廢嘅，即係，咁咪大鑊咯，係嘛？咁所以一定係 friendly visit 咯。咁但係個 friendly visit 咧，你又要父母提醒你咧，佢幾點鐘醒啊？邊段時間佢做緊啲咩啊？邊段時間心情好好啊？咁有時你要預咧，突然之間明明約咗噶嘛，我都唔想見你喎，冇計嘅。咁有時來來回回7、8次。最後先有一次見到佢，見到佢5分鐘、10分鐘裏邊就冇意思啊！咁佢真係會 run 你㗎，你講啲嘢都冇意思嘅，咁唔好大家唔好嘥時間唔嘈。咁講你預咗呢個 process 係來來回回啦，唔係好多 worker 做到㗎嘛。咁好多機構如果佢好 statistics based 嘅 quality assurance based 就覺得你 waste of time 係嘛？個 supervisor 好 admin 嘅，咁死梗。係，咁即係我哋第一樣嘢，我哋都真係要花心力啦、時間啦、持續性啦。又或者可能係根本上你唔擺自己係 worker 或者服務，只係嗰
個父母話俾你聽，我個女咧我話俾你聽啊，佢唔係日日肯陪我買餸嘅，間中發下神心先陪我買餸嘅。咁我買餸多數去邊度？咁你記住，我一打個電話俾你聽，我女而家肯幫我買餸啦，你就帶你隻狗咧，就喺個街市撞。咁跟住佢如果中意玩你隻狗咧，你下次嚟就帶隻狗嚟 visit 佢啊，咁咯。咁如果對一個係 well plan 嘅機構 well plan 嘅 statistic， 好多 quality assurance evidence base 嘅，你遇着呢啲 intervention model， 首先就已經大鑊啦，啱啱？即係你冇一個好強嘅彈性。係都同意啊！咁所以即係都面對幫呢一啲隱蔽青少年人咧，我哋頭先即係都學咗好多嘅竅門。咁第一佢哋好即係自尊感好高㗎嘛，咁所以我哋要表現到要尊重佢嘅一種嘅感覺咯。唔止仲要尊重啊，你要覺得好自然，因為佢又唔想你 specialize 佢啊嘛。咁嗱，其實佢好多矛盾嘅，佢想你當佢 normal。但係又想你特別尊重佢咯，即係介乎 normal 同埋 specialization 裏邊，但係你太 specialize 佢，又會令到佢唔 normal 咯。咁你唔好亂咁讚啊，讚得多佢覺得你假。而喺呢個微妙嘅過程，就慢慢要建立一個信任嘅關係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佢肯嗱，我做過個 case 咧，介紹咗個服務俾佢，咁因為個服務個主管我都識嘅，咁所以就會同佢 match 一個咧，同佢咁上下年紀啊、興趣嘅 worker， 咁一去到佢肯同佢傾偈咧，哇，其實都唔使咩 stage 啊，即係幾多格啦，其實你已經要感謝住。咁然後呢個 worker 肯同佢傾到偈，係超過半年嘅，去探訪唔 reject 嘅，佢肯去個中心嘅，咁又第二個 stage。咁嗰啲有時即係話俾你聽咧，你除咗好幼細嘅 matching 分類，了解嘅情況 flexibility 好高咧，有時真係人夾人緣，by chance and by luck。即係你唔好有太多即係好 structural 嘅 planning 係唔 work 嘅。嚟到即係今一輯最後嘅一輯啦，我想問下教授，如果我哋作為社會工作者咧，你對於我哋喺去幫呢一啲隱蔽青年人，你提醒我哋或者鼓勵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啊？其實頭先係講咗一個好緊要嘅嘢，你 accessible 啦、flexible 啦，同埋你 available 啦，同埋唔好擺個 helper 角色。第二件事好 crucial 就話，因為無論你點睇都好，其實係一個隱蔽係同現實脫節啊。咁所以你嘅 intervention 嘅 focus 一定係俾佢多啲機會去接觸個現實。咁俾佢接觸現實嘅時候咧，就一定有幾個 sector。第一個 sector 係其實有啲 interesting 或者佢 aspire for 嘅現實咧，佢一定會去嘅。咁嗰啲例如好耐冇見朋友啦，又或者咧某啲我見過有一個隱蔽嘅青少年，你好 aspire 個歌星嚟咗香港啦，咁佢死都要去做佢 fans 咯嚇。又或者咧有啲佢好渴望出現嘅嘢出現咗，咁呢個第一步嚇。咁第二步嘅現實咧就話，其實佢喺屋企裏邊或者喺朋友中間，佢個 self-esteem 都仲喺度嘅。佢與其佢做一個 helper 嘅角色，佢樂意做個 helper 嚇。咁嗰啲情況咧就可能係照顧隻狗啊，可能幫阿爸阿媽買餸啊嚇，又或者間中有啲教會啊其他嘅義工，但係唔好要求佢太高啊。其實佢係 attendant 㗎咋 ，attendant 咁即係佢剔一兩個 shot 已經夠。咁所以有啲係唔肯返工嘅。不過個朋友放咗病假，要佢代半日，咁佢咪行。咁呢啲嘅現實咧，我哋會話，除咗 aspiration 嘅現實咧，仲有個 helper 嘅現實。佢去幫人。係啦，咁即係呢啲先將佢個意識提高，然後覺得咧 which is 佢覺得 contact of reality is meaningful and worthwhile。咁你做咗呢兩格之後咧，下一格嘅 reality contact 咧，就最好令到佢有啲比較恆常 regular base 嘅 contact 啦，即係話唔要求你日日出去買餸或者運動，就只係要求咧你去嗰個畫畫班參加6節啫，或者係參加團契5節有啲 training course。咁
佢就覺得咧喺呢個 contemporary artist 咧有啲嘢可以攞到啦，同埋 regular 得唔係咁耐，變咗個 stress 唔係咁高啦，咁咪再進一步咯，係啦。咁佢再進一步嘅時候咧，就可能要求佢喺個 daily，因為頭先嗰3步咧好多時係就佢嘅 daily pattern 嘅嚇。咁再下一步咧，你就可能要選擇，其實佢參與呢個 reality contact 嘅嘢咧，係同佢 daily pattern 咧係要犧牲少少嘅。不過係佢 aspire 咁嘅兩個有衝突咧，即係話我好渴望參加呢個班或者變成一個系統性嘅訓練，不過我一定要早過我平時起身，我平時3點起身嘅，而家10點就起身啦。咁佢如果衝破咗呢橛咧，咪又再進一步。係，咁已經好理想啊。係啊，咁所以係逐格咧，其實你去 assess 個 intervention 好唔好咧，係在乎佢 contemporary artist 咧係咪越嚟越多，越嚟越恆常化，越嚟越 meaningful。咁最後可能有個 ceiling point 咧，喺咩程度睇到個 ceiling point 咧？佢應承咗幾次之後，佢就褪後。再叫佢嘅時候再褪後，咁你就知道咧落一格係暫時係個 ceiling point，就唔好要求太高嚇。咁嗰個咧，即係你掹佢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又要明白個 reality 裏邊佢點樣 feel meaningful 啦，或者個 reality 裏邊會令到佢有啲咩 insecure、unpredictable 啦，佢會唔會 withdraw 幾多啦嚇？咁所以永遠唔好氣餒咧。點解參加2次就唔參加咧？我哋成日都安慰父母，其實參加2次都好難得。咁呢個係第2個我哋要留意嘅，即係我頭先講咗3部曲，第3部曲就話有好多 prerequisite 嘅，第2部曲你唔要顧到佢自尊，第3部曲咧你要明白佢 reality contact 裏邊嘅 up and down。咁呢3部曲一定要守住，就其他啲先有得做。好。嚇，咁最後咧個 PPT 係 suggest 咗14個 step 咯，咁嗰14個 step 係頭先嗰3個 assumption 喺度先係做到咯嚇。咁第一就接觸來訪者啦，第2就來訪者復原嘅意圖同埋係預備程度啦，即係話你有冇顧到 dignity 啊，你係咪 well prepare 啊嚇。然後咧，我哋作為一個來訪者係評估佢嘅心理狀態啦嚇。咁有時因為佢心理狀態太亂咧，可能係要做啲危機嘅管理啊，或者有啲嘢要留意嘅。咁第4就話喺個互動過程裏邊要俾到佢信任，就唔好令到佢覺得你好 disturb 啦。咁你又要配對合適嘅服務啦，嚇，同埋係點樣係拓展佢社交嘅網絡咧？即係其實佢幾樣嘢一齊嘅，個現實接觸越嚟越深，越嚟越廣。同埋佢識嘅人越嚟越多，即係話喺佢個退縮過程裏邊咧，擴展翻。我哋好似個吹波咁，慢慢將佢吹翻開咯。係吹到咁上下，佢又會泄氣咯。你又要再吹過咯，即係一個咁嘅 balloon 嘅 intervention network 啦。咁同埋逐步嚟咯。嚇，逐步嚟嘅時候，有時要調整啦。嚇，調整裏邊咧，你要知道喺邊格裏邊要停耐啲嘅。嚇。咁我都試過好多次咧，幫一個案例咧，就每次谷佢上嘅時候咧，佢梗有1-2日要入醫院。咁嗰2日就係佢 panic attack 嘅時候。咁然後入完醫院2個月之後咧，佢然後先慢慢升翻到嗰格。咁所以你喺個復原過程個 adjustment 要調整咯。調整完之後咧，你就唔好俾個 client 咧，或者個父母有太多 sense of guilt 啊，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啊，負擔嘅感覺咯嚇。咁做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之後咧，先慢慢先可以建立正常嘅生活啊，正常嘅興趣啊，治療人生發展嘅傾向啊嚇。咁我估係幾樣嘢嘅，第一係搞掂咗父母，第2係攞咗佢信任。第3佢有現實嘅 contact，第4佢係開始有啲 regular 嘅活動 engagement， 咁然後先係 treatment 嚇，然後先搞佢內在世界嗰堆撈曬咁嘅嘢。好，
唔容易啊，做到呢幾個嘅階段，但係我哋都會努力去嘗試去幫助呢班隱蔽嘅青年人。咁好多謝葉教授咧喺1連8輯裏邊咧，同我哋去分享咗對隱蔽青少年人嘅一個理解啦，同埋一啲介入干預嘅方法。如果大家對於我哋有關呢個嘅課題有查詢嘅，歡迎致電23448989同我哋社工聯絡。好寄望大家面對呢個社會現象嘅時候咧，周圍有人需要你幫忙嘅時候咧，大家唔好做個隱蔽嘅人。